而家朝早8點半啱啱起身，我哋開窗睇見唔見到富士山先。哇！真係見到富士山㗎喎。不過喺個相機裏邊睇咧，就好似好細隻咁，用眼睇就好大隻啊！呢度窗口出邊地下有啲西瓜波，可以租嗰啲西瓜波住啊！朝早我哋間房就係咁噶啦，望出個窗出邊。而家朝早9點鐘，我哋落嚟食早餐啦。呢間酒店咧就包埋早餐嘅，咁佢有2隻早餐揀，一係咧就日式，一係就美式啦。咁我哋今日揀咗日式嘅，食蕉啊一早，咁啊都係啲普通嘢啦，唔係話好 fancy 嘅。不過早餐食下都幾好嘅，一度食住早餐，一度睇住富士山。好，我哋食完早餐，而家上嚟4樓呢個展望台，開門睇下先。哇，好大個富士山喎！哇，不過有篤雲喺度遮住咗少少，個景就係咁啦。呢邊咧就河口湖㗎嘛，河口湖大橋啊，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咧？嗰邊你哋望遠少少，見到一條纜車啊，嗰度咧就係搭纜車上呢個天上山公園啊。好啦，喺我哋酒店上面嗰啲 top 而家影完啦，咁啊睇下一陣去邊度啦，我哋。呢個係我哋朝早酒店，睇下啲西瓜波先，唔知裏邊係點咧？偷拍，開咗門啊，裝一裝先。哇，有鞋嘅，我都係唔好入去。我哋嚟到個明澤冰月 Ice Cave 啊，冰山窿，應該唔使行好多路嘅啫，入去睇下先。哦，原來呢度有冰月同埋仲有個風月，呢度行路過嚟呢邊要15分鐘啊！你話揸車就2分鐘，係2個唔同地方嘅原來。我哋今日會去晒2個嘅，入山窿咧整翻個 WiFi 先，驚冇信號啊！哇，好靚喎！你見到呢個咧，啲人成日話咧係 UFO 雲嚟嘅。呢個你哋有冇戴下先？戴下，你哋唔戴啊？哇！我哋嚟到呢個明澤冰月嘅入口啦。頭先啲人叫你戴頭盔又唔戴啊！探險啊！而家好似，哇！有啲冰水喺上面滴落嚟條頸嗰度啊，好鬼凍啊！哇！呢度要踎低捐過去，哇！地下真係有冰啊！要捐過去啊！你睇佢哋地獄穴啊！頭先佢話呢度唔知可以捐到去邊。哇！哦，呢啲冰啊，呢啲冰係真係整㗎嘛？呢個係整嘅。係啦。嗱，變咗一嚿嚿，好似嗰啲咩 igloo 啊，係咪叫 igloo 啊？哇，呢個好靚喎！影嘢啊！哇，呢度好似監倉咁樣，裏邊一橫橫咁樣。哇！好多冰，真係唔趕住。好啦，而家行翻上去啦，行咗5分鐘、10分鐘就完。好，呢個冰月行完啦，我哋而家上車，揸2分鐘去第二個窿啊，風月，好似爆汁咁喎。高喎呢個餅，哦，係啊，上面寫住啊，唔係吹水啊。Tomica 咩車啊？呢個 Ramen truck。Mospor 啊！
A few moments later，揸咗2分鐘車就嚟到風月，係啊，就咁泊車就可以行入嚟噶咯喎。咁其實佢就唔係話包埋嘅，佢講得好聽啲啊。咩啊？但係嗰邊都要俾錢入㗎。300咯。哦，係啊，即係一邊佢唔係一個價錢兩邊就嘅， 600。可以揀嘅。Oh my god！ 真係俾人困咗呢喎。有4個水魚。我要行2分鐘先去到個 cave，跟住可能喺個 cave 嗰度就要嘟啦。應該係咁樣樣。有垃圾桶啊！喺日本真係好少見到有垃圾桶。左邊行就唔使錢，可能頭先佢話行15分鐘行呢條徑過嚟。係啊。咁行唔行過啊？你行啦，我一陣揸車接你嗰度啊。戴唔戴頭盔？天井の低いところや階段の呢個好似仲斜過頭先嗰個。係啊。阿叔扶住啊，我扶冇掛住。緊啊！Go go go！ 健步如飛，咁你撞頭啊！真係。天然冷藏庫、草冰啊，以前啲人攞嚟用呢啲。蠶絲啊，佢哋話呢個係，仲係呢啲儲住啲種子嘅，即係基本上呢度就係一個以前嘅雪櫃啊。呢邊就唔同嗰邊啦，呢邊風月就係行到盡頭，要自己掉頭行翻轉頭。但係頭先嗰個冰月咧，有入口有出口，就唔使兜翻轉頭。出翻去啦，我哋沿路出翻去山窿，見到曙光啊！我哋行完啦，呢個風月同埋頭先嗰個冰月，咁就如果你哋嚟玩嘅話，其實行晒兩邊可能半個鐘，大半個鐘搞掂啦。咁睇一陣我哋去邊啦又，不過提醒你哋老人家或者膝頭哥痛咧唔好嚟啊，好多樓梯行同埋都有啲攰啊。哦，呢度有個牌寫住咧，如果由呢個風月行去個冰月咧，係行出邊條馬路就係15分鐘，如果行呢個 trail 呢個樹林小徑係30分鐘，揸車就係2分鐘。好彩冇行嘅，爭啲俾頭先嗰個買飛嗰條友困咗。佢話行15分鐘，如果你行小徑過嚟行半個鐘大鑊。好彩揸車入嚟呢個風月嘅 souvenir shop 睇下先。好啦，今集到尾聲啦，我哋聽日會搭纜車上河口湖側邊嘅天上山公園，再帶你哋睇埋5重塔，又名鐘靈塔。你哋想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撳埋個鐘仔，好快就有得睇啦。拜拜。